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狄更斯，繼續我哋嘅東九龍十峰連走。上一部分我哋順序去咗魔鬼山、照鏡環山、五桂山同埋大上托4座山嘅，到咗清水灣道，小休一陣之後，下一部分我哋繼續挑戰餘下嘅6座山峰。而家去片先啦。咁喺良好士多啦，咁呢個路我哋會接走第4段噶啦。都有個田記茶檔嘅，咁呢度都可以補給一下。不過而家我時間好早啦，我就唔使補。咁穿過公園啦，過埋呢個橋，都見到衛順徑個牌咧，咁我哋會轉左。呢度真係要留意啲路牌嘅，因為始終入咗村啦，咁啲村路咧就9曲13彎咁，所以唔好行錯路啦。一定要留意綠色柱所指示嘅方向。咁呢度個標舉柱係 W032嘅，見到呢間黃色嘅屋，繼續沿我哋鏡頭右邊，有模模糊糊都有個衛順徑嘅牌㗎啦。繼續行，嚟到分岔路，向右行，呢度好清晰。左轉，跟住嚟到呢個位啦，就要留意啦，唔好左轉完嗰個渠位行，反而係右轉嘅，咁就沿翻啲田間小徑行，咁你會見翻綠色處，即係冇行錯啦。咁啊，繼續，咁去到呢個位啦，留意翻會右轉噶啦，會見翻衛順徑嗰個牌啦。咁就正式，我哋順利通過晒所有村屋，咁就行山徑啦。印象第4段呢個咧都會一啲長梯級向上行嘅啦，不過咧都會係多樹蔭嘅。我哋會向蠔涌大南湖方向行嘅，行完一段梯級，咁就會接走緩緩斜向下嘅泥路啦。暫時嚟講呢段咧都幾多樹蔭嘅，咁就涼涼地，雖然冇乜風，不過都唔熱嘅。過咗標高柱034，都有一條都幾靚嘅溪澗，呢度真係可以作為洗下面啦，同埋大休嘅好地方啦。側跟啲石圍牆更加大啊！呢度因為近水源啦，咁以前啲鄉村喺呢環繞個溪流嚟建立個村咧，都好正常嘅。過咗溪流，行咗大約2分鐘咧，會嚟到呢個 T 字路口。咁右邊咧係繼續行衛順徑，左邊去百花林。咁今日我哋嘅行程咧，我就會行左邊穿百花林，就會上去飛鵝山㗎啦。咁一起步都係一啲鋪設得幾好嘅古石道啦。呢條係咪叫百花林道咧？地圖就冇寫嘅。咁都係一啲鋪設得唔錯嘅石道啦，不斷向上，有啲似西貢我行嗰啲北港古道啊。暫時呢條古道都幾好行嘅，樹蔭夠多，又涼涼地。咁我見好似都少人介紹呢條路嘅。咁其實如果行厭咗一啲正規嘅路，行下呢啲古道都好啊。行咗大約10分鐘啦，咁就會嚟到百花林路噶啦。咁我哋會向呢個方向繼續行嘅。行咗大概2分鐘到啦，咁見到呢度有個位指住百花林嘅，咁我哋路線咧就會向右行啦。咁繼續，咁脫離咗啲石屎路，上翻行一啲古道或者山徑咧，有個牌喎，叫咩？睇得唔係好清楚啲，南咩徑啊？咁呢段就唔係一啲古石路啦，咁就係普通嘅梯級路。去到呢度啊，我記得係啊，見到一個字啊，孫大夫人墓，我記得就話孫中山個媽媽個墓嚟嘅。我哋路線咧就會向左面嘅，繼續行啦。嗰時記得曾經睇過就話
孫中山個媽媽咧就葬喺百花林嘅呢度啦，就係孫中山媽媽嗰個墓地啦，令人敬佩。穿過百花林之後，就會到飛鵝山道。咁我哋咧會向上行嘅，之後就有一條山徑咧，就會直上飛鵝山噶啦。嚟到呢個位啦，咁見到左邊見到一個數字牌，有328，就係一個山徑咧，就上去飛鵝山頂嘅。咁我哋就由呢度上啦。咁呢段咧就會比較急斜啲嘅。咁當然你話如果上飛鵝山咧，我覺得呢段上去就最快嘅。咁你話如果舒服少少嘅話咧，你就由個東山象山過嚟咧，感覺就好似容易啲。嗰條路程咧就行得長好多噶啦。當然啦，亦都唔會鼓勵你話由自殺崖嗰邊個斜坡上啦，因為嗰邊係更難嘅。所以如果你話上去飛鵝山行下嘅話咧，咁呢段路都可以推介嘅，慢慢行就得噶啦。咁都係好多梯級嘅咧都甩咗嘅，所以嗰條鐵柱咧就露咗出嚟。咁啲人咧都插咗啲膠樽喺度咧，就提示翻大家都有條鐵柱喺度嘅，所以上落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啲嘅。基本上整段都係4至50度斜啦，不過就好彩話啲腳踏位咧都幾穩陣嘅，咁所以慢慢上咧就都唔算叫做太辛苦啦，上落平安。今日雖然係閒日，不過都幾多人行呢一段咯。不過就冇乜人好似我咁上嘅，大部分都係落嘅。其實覺得如果落呢一段都幾難嘅。咁而家開始咧就見到要兩邊都好多竹林啦，有啲竹林隧道嘅感覺啊。咁我印象咧應該就接近山頂噶啦，都感覺都幾正喺呢個竹林隧道咁樣行法。大概咧就行咗24分鐘啦，咁就會嚟到呢個 T 字路位。我哋會先向左邊上去飛鵝山先嘅，咁行多3分鐘啦，咁就已經嚟到個順河塔底㗎啦。咁標高處咧仲要行上啲嘅，咁呢個位咧就係直升機坪咧，順河塔呢邊就上去標高處。咁就上到嚟飛鵝山頂啦，咁就602米。咁其實我見到咧，原來有2條標高柱嘅，一條咧就喺個發射站入邊。會唔會我估計其實呢一條咧額外整俾大家打卡用嘅咧？應該更正少少啦，唔係方便大家打卡，係方便啲測量員嘅啫。因為你擺咗圍網入邊睇唔到㗎嘛，所以擺翻一支出嚟，愛嚟做測量用嘅啫。邊度會咁益大家俾你打卡用咧？傻嘅你都。咁對出就望到東九龍一帶啦，呢個位就完全冇敵景嘅啦。不過今日就煙霞就大啲，所以就景觀爭少少啦。咁呢條樓梯咧就落去自殺崖嗰邊嘅。咁自殺崖咧上同落我都行過嘅，咁反而我自己覺得咧上就比落更加易啲。因為上次我落去咧，咁真係你話錄影有冇可能㗎啦？真係要手腳並用，同埋真係好斜同埋好跣嘅。咁我眼見都有一啲咧外國人啊，或者啲後生女嗰啲咧，就咁着住波鞋落去咧，都幾危險下嘅。所以真係奉勸大家啦，咁打卡還打卡，即係當然我唔鼓勵大家落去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落去嘅話咧，真係要小心，唔好為咗打卡而有危險咯。好，咁就打完卡就回程，向翻原路。咁我哋會向東山方向行過去噶啦。咁原路咧就翻嚟頭先。咁
嗰個 T 字路位啦，咁我哋向另一個方向行啦。呢段就會向東山方向嘅。咁前段咧都有類似呢啲咁嘅叢林路嘅，咁但係就冇問題喎，因為呢啲我唔知叫咩竹啦，咩竹樹啦。咁咧就都冇嘢嘅，穿過去又唔會話刮手刮腳，咁但係都好似幾得意。咁喺呢個叢林嗰度咧，我哋要留意下啦，因為呢度有一嚿石頭，就係乳豬石啦，要揾一揾先啊！我記得係要，唔知我要反方向先望到嘅，裝先啊！大概嚟到呢個位，應該就呢一嚿啦，佢嘅另一面。就會望到係似一個乳豬咁嘅樣嘅。好啦，就呢度啦，都有啲惟肖惟妙嘅。咁見到一個豬鼻啦，有個口少少嘴嘴咁樣。咁咧就若隱若現有個豬耳朵，隻眼就眯埋嘅，都有啲神似啊！睇過乳豬石咧，咁就繼續向住前面。其實方向好簡單嘅啫。望到去大老山個白色波波咧，咁向住呢個方向直行就得嘅啦。咁都要一段距離噶啦。咁喺乳豬石行過呢度啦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咁就嚟到呢一個山頂。咁呢度就係象山啦。如果最高點咧，睇地圖顯示咧，應該再行前少少，大概嗰嚿石頭位咧，就會係最高點噶啦，應該就大概呢一嚿石頭啦，咁係會象山最高嘅位置。後邊都有啲人搭咗個石塔啦，咁就以呢個作準啦。象山最高點585米，咁喺象山之後咧，都會有少少嘅急斜位嘅。印象未係最斜呢個啊，跟住嗰邊應該仲有一個更斜嘅，再上多一個山坡啦。咁望見大老山個白波波越嚟越大啊！我哋向下一個山東山進發。呢個位咁都清晰望到西貢嘅嗰度，應該係白沙灣啦，同埋康湖居嗰一帶咧。呢個另一個山峰，不過地圖上就冇名嘅。好奇怪啊！有咁大嚿嘅石頭，應該都正常都應該有個名俾佢啦。好啦，咁頭先講過啦，呢度又會有一段急斜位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就係喺個到東山之前個電塔位。咁呢度咧都會有一個浮沙碎石啦嘅急斜位嘅，咁要稍為真係要小心啲落。咁就我哋就而家轉為雙手舞啦。大概6分鐘左右啦，咁就會落翻落嚟嘅山坳位嘅啦。咁就會變為正常嘅山路。咁距離東山咧，就應該都好快會到達嘅啦。穿過電塔底，繼續沿明顯嘅山路行啦。嚟到大概呢個位啦，地圖顯示咧就話有一條路向右就會直接上東山嘅。咁我見到好似就唔係太明顯，不過就見到有少少箭嘴咁樣啦。另外有一條紅色絲帶，路就好似唔算太明顯啦，要揾一揾我先知啊。應該就喺呢度啦。明顯見到有少少路杯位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呢條山路就可以上東山噶啦。咁上到嚟，咁就隱隱約約啦，有條山道仔咁樣上去個山頂嘅，墳頭側根啦，都有小路啦。咁喺東山嗰度啦，都有條小路啦，咁直接過嚟觀景台呢邊嘅。咁如果頭先你話嫌嗰條小路太隱蔽唔想揾嘅話咧，可以經大路
嚟到呢個觀景台啦，咁再出嚟行過東山亦都可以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飛鵝山觀景台，睇返應該都可以望到去八仙嶺馬鞍山一帶嘅，甚至乎最遠望到馬雲兒水庫亦都得。不過今日景觀就差啲，咁就望得唔係太清啦。落返嚟飛鵝山道呢個涼亭啦，咁呢個應該大家都喺不少電影當中都見過㗎啦。咁我哋今日行程仍然繼續行嘅，咁就沿住飛鵝山道行啦。去到呢個分岔路，我哋右轉上去大老山打多個卡先。側跟呢個就富峰啦，嗰邊一個大白波個咧，咁嗰個就係大老山嘅主峰啦。因為冇標高處嘅，咁都係上到去樓梯頂，就當係打個卡就算噶啦。呢度就係大老山，咁標高處就喺鐵閘入邊啦。咁大老山高咧就577米嘅，望住呢度樓梯上嚟嘅啦。左上角嗰個就係富峰啦。矮少少嘅，高574米啦。咁沿路就落返嚟，向前行冇耐啦。咁大概呢個位啦，我見地圖咧就話有條小徑咧就落返落去飛鵝山道嘅。咁望到應該都幾明顯嘅山路嚟嘅。咁就由呢度落去咧，行少好多路，啲人都鋪咗好嘅石級喺度嘅，咁都好快咧，真係30秒貨仔，咁就落返嚟飛鵝山道，又成功打卡一座山啦。咁落到嚟扎山道啦，咁我哋繼續直去行沙田坳道。咁呢度咧就係吊草岩觀平路位置啦。咁喺側跟咧就有一條小路，就可以上到去慈雲山嘅，咁就上去打埋卡去啦。咁上完慈雲山就經過天梯咧，就會落嚟沙田坳呢個位置㗎啦。咁呢個位置都會係一個重要位啦，因為咧衛信徑啊、麥理浩徑咧都會相經，甚至乎慈沙古道都會經呢一邊嘅。咁小休過後啦，咁我哋繼續啦，向獅子山進發。咁咪恒益嗰邊落嚟唔使1分鐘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會接走麥理浩徑上獅子山先，寫咧就話1.8公里1小時，行咗12分鐘啦。咁見到呢度2棵樹啦。咁其實呢個位咧就上有一個叫雞公山嘅。咁今日雖然好近啫，不過今日我就都要留翻啲力上去獅子山啦。咁繼續都係沿麥理浩徑行啦。咁喺沙田坳道大概行咗25分鐘啦，咁就會嚟到呢個 T 字路口位。咁我哋會離開麥理浩徑，咁由呢個山路就上去獅子山嘅山頂噶啦。我哋會先經獅子尾，之後再行過獅子頭，再會由獅子頭嗰邊落山，完成今日嘅行程噶啦。好啦，要捱埋呢一段嘅急登樓梯啦，去到今日行程嘅尾段都攰攰地嘅啦，所以再爆呢段獅尾咧都有啲金金地啊，因為佢全程都超過60度嘅斜度嘅，咁而每一個梯級咧都唔細嘅，所以真係氣落氣喘啊！大概用咗8分鐘，終於上到嚟獅子山啦。咁呢個就獅尾位置啦，高度係495。咁其實佢係獅子山最高嘅位置嚟嘅，反而獅子頭咧矮少少嘅，係493米嘅。咁我哋由呢邊過去獅子頭啦，終於今日行程接近尾聲啦。最難嗰段都應該都完咗啊！不過陣間落去獅子頭落去咧，咁都會有啲急降嘅。咁獅子山
我應該係第4次嚟咧，每次上嚟我感覺都有少少唔同嘅。譬如今次應該係我嚟叫最晏嘅啦，因為而家都就嚟接近4點，咁但係又未到日落啊。哦，呢度去到獅子嗰個腰部位置啦，咁呢個位其實就最危險嘅，因為正常啲人好多時都企咗呢個位度打下卡，咁要小心啦。咁都仲有一段梯級先至會上到去獅子頭嘅，捱埋呢段去啦。咁最後一段啦，上去獅子頭呢個位都要有少少手腳並用嘅。上到嚟獅子頭啦。咁沿路咧就落翻嚟，咁咧就會向獅子頭嗰邊方向落去噶啦。咁今日我呢個自約行程啦，咁就都差唔多去到尾聲噶啦。咁而家會係回程時間，都會一啲時間先至會落到去下低黃大仙嗰邊噶啦。咁喺獅子頭落，不至於係浮沙碎石路啦，因為都會鋪砌得 OK 嘅。但係咧都幾急落嘅，所以如果尤其是已經去到行程尾段咧，通常隻腳都未必夠力嘅話咧，咁落呢啲急路嘅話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咁今日我哋自約行程上落咧就應該各自都超過2公里嘅啦。我翻去再睇翻個路線睇清楚先。咁見到呢啲石梯級啦，即係代表最急斜嗰段就行晒㗎啦。咁而家再行一段咧，就會落到去九龍坳嗰個分岔路位嘅啦。我記得應該叫行回歸徑咧，咁就落翻去黃大仙嗰邊嘅。獅子山咧，即係始終都係近市區嘅，咁所以比較出名啲。咁頭先我沿路落嚟咧，都見幾多外籍人士，咁就向山上行嘅，所以個估真係獅子山都幾受佢歡迎。落到嚟呢個分岔路位，我哋繼續直行，唔好右轉。呢個叫風雨亭，落到呢度就係九龍坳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由環頭磡呢個位置落去嘅。睇翻地圖咧，呢段就唔係落去回歸徑或者八仙廟啊、八仙徑咁嘅，咁就係會經獅子山村嗰邊嘅。
呢段路落嚟咧，啲石咧都鋪砌得幾靚嘅，都幾好行。雖然係斜住急落咧，咁但係都好踏實啦，即係唔會話係太過落差高咁樣咧，會好辛苦。基本上咧，佢都係保持翻就緩慢咁斜斜地落去嘅。落到嚟接近尾段啦，咁係啲鋪砌好靚嘅路啦。大概咧用咗5個字咧，咁就由九龍坳就落嚟獅子山公園呢邊嘅。咁我哋沿車路嗰邊行翻出去竹園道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咁可以喺獅子山公園嗰邊梳洗一番嘢。冇嘅話咧，就繼續沿呢個車路落翻去天馬苑附近。見到呢個樓梯位，可以由呢度落去竹園道嘅。咁落到嚟竹園道啦，咁其實就可以行去黃大仙站啊，或者樂富站去搭地鐵嘅。所以或者喺呢個竹園道嗰度啦，有巴士或者係專線小巴咧，就去地鐵站嘅。咁就睇下啲交通詳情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擺到去片尾嗰度俾大家睇參考翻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呢個自虐行程啦，就順利完成㗎啦。所以大家睇呢條片嘅話咧，咁就你要視乎翻自己嘅能力啦。咁有啲位，譬如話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咁就當睇咗就當行咗啦。好啦，咁就今日就到此為止先啦。下次再有其他分享咧，就會再同大家去介紹㗎啦。好，拜拜。